終於考完試啦，可以拍翻啦嚇。等一陣，今節好少玩，啱啱絕密航天3100萬。公靈房，我對呢個地圖唔係幾熟，唔係成日玩。嗰度有車喺邊？我哋呢個有車喎，見到。我打嗰啲車通常係啲偏僻啲嘅位。我黐線，唔係車嚟嘅呢個，呢個不是一個車。哇！哇咩嚟㗎？睇唔睇到啊？我射佢個頭，我射佢個頭，明明想射佢，但射咗佢個頭，一直唔死。精彩啊！有啲叻叻地，金字塔呢度係我覺得幾難攻，我唔係幾鍾意金字塔。哇！揀咩槍？玩彼得。龜速行駛。得啦。點？哇！臭英雄彼得，蜘蛛人。哇！你我見到咁多，佢呢架唔係喎。哇！佢快我嘅咩？冇射中。咁都冇射中咩？哦，中咗。呢個都冇中，冇子彈啊，大佬！我又唔係鳥獸獸。哇！
防空車。攞翻我個祖傳嘢唔得死。我當人睇唔到喎呢個人。走乜走啫？唉，別躲，那麼怕我。哇！嗰邊咁多人，開嘅速度有啲慢。哦，標，打開。唔得，射唔中，就係死咗呢個。哦，呢個選飛釘，我快啲得咩？我攞出嚟啦，咁驚人嘅呢個。我呢個選飛釘可唔可以快啲翻返嚟 ？OK， 唔好喐，不要動。我最唔中意俾人動。係。隱歇，完全慢嘅嗰班人。哦！選飛釘在手。金字塔係咪啊？係啊，金字塔。金字塔係最難攻嘅。救人啦！咁都射唔死佢，果然射唔死。呢個風衣咁都可以死。啊！哦，黑走。封咗嘅牆。學我做乜嘢？我做乜嘢？呢個人學我。冇咩槍好。哦，咁都冇射中。我示意揾人攻下啦。有人，我切刀佢。好啊，嚟，以上金字塔。
哦，切！有人。U 字。死咗未？死咗未？哇！呢個位陰人，陰人位啊，可以學喎，反坦克地雷。OK， 得㗎。最後呢個好似唔係嗰個最後嗰個金字塔，呢個唔係最大，係咪？唔熟啊，唔熟地圖。下邊有人。選飛機啊！最後金字塔，哇！一上嚟就有車，我應該要死咗先。威蟲。做個威蟲，哇！黐線，發現我啦咪，非常危險，飛！哇！呢個車。超危險喎佢，個車冇炮嗰條車飛咗下邊，啊！死咗！哦，我係呢度先最難攻。我車死未啊？車死咗未？車喺度，兩架有病！喂，你俾啲面，專嚟阻止我，專人嚟阻止我，專人，你知道我要做乜？伏咗喺點位入邊咩料？我儲下分，又冇事啊呢個，我守住嗰邊。呢個守係超容易嘅，攻又難，但唔知點解嗰啲隊友點守嘅咧？點攻？特容易。最後 D2，靠一個！呢個好容易喺後邊俾人殺 ，OK。哇！D1又有人啊！哇！
後邊啊，大佬。但應該得嘅，呢啲進度應該可以。快一陣等落去。哇！未死，抌哇！D1要手下嘅。D1要手啊，大佬。呢個重新順標，我重新順標。我順標，免費順標。有人啊，一定係呢邊嘅。贏啦！113嗰陣 ，OK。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